神龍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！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我今日成日打乞嗤，好唔舒服。小龍，呢個係外邪入體啦。聽爺爺講，第一種外邪係風邪，好細微，趁你唔注意就入屋，最易引發感冒打乞嗤。哦，原來係我冇關窗。除咗風邪，寒邪都好犀利。我着短袖吹冷氣，凍到震。着得太少，吹太多冷氣都會被佢入侵。落雨翻屋企唔抹乾腳，濕邪就會纏住你，搞到你身體重，唔想喐。我踩濕咗鞋，真係好攰。天氣太乾就有燥邪，會令你口唇乾、喉嚨痛。係噶，我今日飲好多水都唔得。食太多辛辣、好熱嘅嘢就會有火邪，搞到你口瘡、脷痛。呢碗辣椒湯太辣啦，我條脷好痛。唔使怕，風寒飲生薑水，燥火飲菊花茶，濕邪就多飲紅棗水，就可以驅走外邪啦。原來咁簡單，我而家就去飲。記住啦，避風保暖、防濕潤燥，少食辛辣就唔會被外邪入侵啦。知道啦，多謝神龍爺爺。